第二樣咧就係聞啊，聽聞嚇，呢就係話呢個聞英文咧就係 listening， 而且我哋要加上咧係有一個嘅特別嘅意思，就係叫做 active listening， 就係主動聽聞，主動嘅嚟到去聽。我哋同細路仔溝通咧，係有時有啲嘅信息咧，唔好淨係單單咧係聽表面。譬如有個家長話俾我聽，個細路仔咧成日同佢講你好煩，咁佢就覺得我係咪真係好煩呢？我點樣去煩法呢？點樣煩到佢呢？其實唔係呢個咁樣嘅表達，你好煩呢件事情上邊呢，好可能就係我哋家長呢係同細路仔傾偈嘅時間呢係唔適合。可能佢玩緊啦、忙緊啦、做緊佢嘅功課啦，或者咧喺嗰個時間嘅裏邊咧，佢自己嘅心情亦都係波動咧。於是乎咧，我哋同佢傾一啲嘅嘢咧，係未係時候，所以我哋要揾一啲合適嘅時機咧，嚟到去同佢咧去溝通。個時間性咧係要重要。咁亦都有家長咧同我講，細路仔成日同佢講你走開啦咁樣，佢就覺得好似細路仔咧係已經佢長大咗啦，同佢有距離啦。嗱，我哋單單聽外表呢啲嘅説話呢，係冇意思嘅，亦都咧係好難去明白。所以咧，我哋咧就係話，我哋要有主動嘅分析嘅能力，去了解呢一個叫我走開係咩嘅意思呢？我再去問多啲嘅時候咧，就知道啦。家長咧，原來咧好多時咧就攬住個細路仔，呢個初中生咧又摸佢個頭，好多嘅朋友仔喺度嘅時候，放學咧一見到個仔咧就埋去幫佢攞書包。嗱，呢啲咧就係唔適當嘅一啲嘅行為。所以我哋家長咧，我哋喺呢個説話裏邊咧，我哋要去思考，同埋咧再重新去檢視一下，睇下我哋所做嘅嘢係咪有一啲嘢咧係唔適當嘅。記得點讚關注哦。